我之前買嗰隻咧，佢哋哎唷，大家好啊！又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阿永啊，咁啊今日咧就嚟啊，同大家開一開呢個啊日本名車俱樂部啊，咁啊呢個就喺一啲雜貨鋪嗰度見到嘅，咁啊19蚊。咁見到呢個價錢就買翻盒嚟玩下啦。佢原價應該係唔平嘅，我記得。咁但係佢而家就19蚊嘅話咧，咁就買嚟開俾大家睇睇啦。咁就有佢呢個都係盲盒嚟嘅。咁啊，佢呢邊咧就有9種車。咁就你見到係有2000 GTR、1600 GTR 同埋2000 GT 呢3個類型嘅車嘅。咁睇下你會中咩顏色咧？同埋中邊個型號咧，就睇下你運氣如何啦。咁啊，呢個就係1:64啦，呢度都寫住噶啦。咁就佢仲有其他呢啲乜嘢啊？商品車一個，底座一個啊，係咪啊？咁啊呢啲就開咗就知道有啲咩噶啦。咁啊，我哋開嚟睇下咯。哇！小朋友用刀片嘅時候要小心。唔好戒親自己隻手，呢啲老人家就已經豁咗出去啦。咁啊，開嚟睇下啦，究竟有啲乜嘢？咁啊，仲有呢個嘅，咁佢啊封晒啲嘢，等大家唔好咩啦。我係中呢個白色嘅2000 GT 喎，咁就睇下。O 唔 OK 啦？頭先個電話有少少問題啊，咁就就要即係分開兩節啦，唔可以一氣呵成，咁樣就都有時候人生就係咁噶啦，就係冇計，係咪？有好多嘢就好似人哋咁講。整定嘅係嘛？好啦，咁就睇一睇啦。咁啊，其實咧，如果以19蚊啊，我買嗰陣時19蚊啊，應該就倉底貨啦。嘅價格嚟講咧 ，OK 噶，我覺得都超值噶，因為係倉底貨。佢就有嗰個後邊咧，估唔到啊，都幾用心。其實呢個 setting。有嗰個呢個咁樣嘅底嗰個卡紙咧，就有講話呢架車咧，GT 2000咧，咁啊呢個係 KPG C10型咁樣嘅，係1970年出產嘅一個型號啦。咁啊有講埋其他嗰啲啦，話呢啲其實都哇真係幾用心喎，我覺得佢做得。呢啲就有晒真係成架車嘅資料㗎喎，哇！你睇最高速得200，而家真係唔夠睇，200就真係爭啲啦，而家就咁啊。不過嗰陣時200就係1970嘅樓，200嗰陣時就簡直就係曉飛啊，淨係識得飛添㗎啦。咁啊好啦，咁啊拆咗出嚟睇下啦。呢度哇，佢有教埋你㗎喎。佢有呢個倒後鏡啊，咁啊教你點樣安裝嘅，咁啊睇埋架實車啦。佢呢啲就冇鎖死啦，佢就呢啲冇鎖死啦，呢啲唔會話有個螺絲鎖死。咁啊見到呢度有個窿啊，哇！嗱呢啲底咪係有用心咯，係咪啊？咁樣安落去，喂，其實 OK 嘅喎，我覺得呢架車嚟講，睇下啲嘢先啦。咁成架都係膠嚟㗎啦，咁你都唔好要求有任何金屬啦。咁嘅價錢，不過佢應該如果佢新嗰陣時，應該又唔係咁嘅價錢嘅。咁呢個就係佢嗰個呢個倒後鏡，你睇下，喂，好用心啊！你見唔見到啊？睇zoom近去，你見唔見到啊？佢直情係幫你後呢個，喂，點解算唔到嘅？即係佢直情係有幫你上埋嗰個銀色油咁樣㗎，嗰個倒後鏡真係有用心，真係有用心，成架嘢係有用心嘅呢個。咁啊賣唔到就可能係策略嘅問題啦。點解有咁多倉嘅貨積咗喺度？真係
好難搭到嚟。你見到嗱，佢嗰個嗱呢啲咪用心嘅底盤咯。你睇下佢真係跟個真車咁樣行嘅，真係跟架真車嘅，即係雕翻嗰啲即係嗰啲叫咩啊？細節位出嚟，唔會話就咁一塊平面咁樣嘅。佢呢個車頭哥好似仲有得開添㗎，係咪啊？喂呀！佢甩咗啊！成個跌咗落嚟。執翻先。哇！喂，真係要好用心喎！呢個你睇下啊！如果你話10幾蚊係做到呢個程度嘅話咧，真係好用心啊！呢個係我覺得係一個好用心嘅一個哇死！真係隻手揩到啲執翻個地下嘢，白色車就係咁啊，好容易啊揩到啲塵上去啊！咁啊，哇！真係好用心啊！你見到你睇下呢啲細節位做得好足啊！咁呢架車就嗰陣時都仲未係 GTR 嘅圓燈啊，仲係方燈。咁啊，唔好要求咁高啦。咁呢啲就我覺得啊，有時候就係舊車有舊車嘅味道，新車有新車嘅味道，睇下你想要啲乜嘢。咁啊，喂死啦！我感覺我好似安唔翻落去咁樣喎，點搞啊？有啲難搞啦呢樣嘢，我係直接係扯咗佢出嚟，死啦！點算啊？哎呀，係點樣安嘅呢個？係嘛？呢個哇死啊！真係係咪啊？呢個真係要研究下，係咪？要睇翻呢張嘢，研究下究竟係點樣安翻落去先。咁好啦，咁啊，哎呀，可能俾我玩爛咗喎，大佬。咁啊，哎呀，等等先，我靜一靜先，再拍，又有呢個拍攝嘅失誤啦。咁啊，等一等，再停一停先。咁啊，經過一番波折之後咧，我用一個暴力安裝法將個車頭冚啊安翻落去啊。咁啊，以一架咁嘅車仔嚟講，我覺得呢架真係做得好用心，真係好用心。咁啊，賣得唔好，可能又真係好多方面嘅，同埋佢嘅車系都好中我嘅，我都係好中意啲咁樣懷舊車嘅車系嘅，我都好中意嘅。咁啊，都冇辦法啦。有時候咧，人就要往前走嘅。咁佢呢架車都推得幾順嘅。咁啊，冇安嗰個倒後鏡先。咁我哋上一上嗰個磅，睇下幾重。咁啊，膠車你唔好咁大期望啦，膠車。咁啊，我哋睇下幾重啦，得嗰15.3克咁重嘅啫。咁啊，始終佢呢個係膠車嚟嘅，咁你又唔好要求咁高，咁好啦。咁啊，今集就去到呢度咯。咁啊，呢段片都唔短噶啦。咁啊，大家有咩留言啦？好啦，咁啊，今集係咁多，See you next time，拜拜。